深圳喜悅假日酒店，我哋準備開始啦。咁呢度就係有一個雪櫃啦，有啲茶啦，有啲風扇，同埋呢度就係一個衣櫃。呢度就係廁所啦。然後呢度有兩個洗手盆，同埋呢間房全部都係 AI 嘅。巨石上身跟美队携手出演的红色一號。同埋呢度有電視啦，然後仲有成層嘅。我哋先上嚟。